早晨啊，大家好啊，又係我三哥啊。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唔係咩小貼士，而係咧我上個星期一咧就賣咗我部 MacBook Air 2014年啦，因為佢都已經完成咗個歷史任務啦。跟住咧我就隨即咧走咗落去深水埗咧，就海壇街咧有一間咧賣二手電腦嘅鋪頭啦。咁個老闆好好人嘅，咁佢就介紹咗我一部咧叫做 ThinkPad T14嘅 Intel 10代。Core i5 10210 CPU 嘅，咁都有1.6個 GHz，咁同埋咧佢超頻可以去到4.3個 GHz 嘅，咁我就覺得512GB NVMe SSD onboard 8GB memory 都已經好夠用啦，咁啊買咗佢啦，咁啊1600蚊，咁就可以買到一部10代嘅 Intel Windows 11 Pro 嘅 PC。咁翻到嚟呢，其實我就手痕啦，我又試下裝唔裝到呢個黑蘋果啦，果然又俾我裝到黑蘋果啦。咁所以大家見到而家我畫面上邊呢，我 boot 機嘅時候呢，我可以 boot Windows 11 Pro 啦，或者我可以 boot macOS。咁而家呢度寫住 Big Sur 嘅，咁但係其實我裝完呢個黑蘋果 Big Sur 之後呢，我就已經 upgrade 咗去macOS Monterey 啦，Monterey。咁而家 show 俾大家睇啦。咁而家我間 boot Windows 11 Pro 啦，咁因為內置係 NVMe SSD 咧，咁所以其實 boot 機嘅速度咧都好快嘅，咁應該就10零秒鐘咁就得㗎啦。好啦，俾大家睇下佢個 system 嘅資料先啦。譬如呢度係 Windows 11 Pro 啦，Core i5 10210U 啦，1.6個 GHz，咁內置係8個 GB 記憶嘅，咁一般日常用途上網啊、文書工作啊都已經好夠用啦，咁可以應付到我日常啊、義工同埋一個兼職教學嘅用途啦。好，咁跟住我 show 俾大家睇啦，我去 boot 呢一個 macOS 啦。咁我重新啟動咗之後，我就揀翻呢個 boot macOS 啊。咁大家見到好多呢啲咁嘅文字走出嚟啦，即係 boot 機嘅時候。咁呢個叫做Mac 嘅叫 Verbose Mode。咁大家而家見到咧，嗱佢 boot 咗入去一個叫做 macOS Monterey 嘅 desktop 啦。咁即係代表呢部機咧，而家已經係一個黑蘋果嘅操作系統啦。咁我 show 俾大家睇啦，macOS Monterey 係咪8GB RAM 2667 MHz。Intel Graphic 咧係620，咁我特登揀 Intel 內置 Graphic 咧，就係因為咧呢啲咧就係舊嘅黑蘋果操作系統咧可以支援嘅 Graphic card 啦。咁你其實可以你揀啲叫做 AMD 嘅 Graphic card 嘅，嗰啲可以譬如打機咧強勁好多咯。咁但係因為 AMD 嘅ThinkPad model 咧就貴成差唔多500-600蚊，咁我就唔捨得啦。咁所以同埋我目的係想我嚟咧係一機兩用就可以 boot Windows 11 Pro， 同埋咧我亦都可以裝呢個黑蘋果，所以我特登係揀咗呢個 Intel Graphic card 嘅。咁因為其實佢係兼容呢啲嘅黑蘋果嘅操作系統啦。咁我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啦。咁大家喺我個 video 下邊有條 link 咧，就可以咧係我會介紹呢一個深水埗呢一間小店嘅。希望大家有機會，如果想買一啲平平地嘅二手 notebook 咧，你就去呢一個海壇街個小店嗰度咧，同呢一個老闆傾下偈啦。咁佢好好嘅，任你試嘅。佢有張台同埋有個台面咧，你中意啲咩類型嘅 notebook 咧，佢會攞出嚟咧係任你試，你試到清楚為止。有咩問題都可以問下老闆，咁佢好樂意咧幫大家嘅。咁好多謝大家收睇今次呢一條片啦。